未落班就沖茶飲啦咩？呢個單蟲嚟噶，我哋做個茶葉排骨。哦，哇！又攞啲咁靚嘅茶葉去整嘢啊！呢啲嚟噶，你噶嘛？你啲咩啊？烏冬單蟲茶。嘢，冇講過呢個，唔好拍呢個。總之係單蟲啦，你嗰啲單蟲啊嘛。哦，好。係啊，沖定個茶，再醃呢個，成個星期冇更啦。又偷懶啊你！出邊拍嘢啊！想唔想做㗎？最衰係阿公啦。嗱，排骨買翻嚟咧，咁就沖一沖水啦。最好就啤乾淨入邊啲血水，咁就炸出嚟就唔會有黑色咯。耐啲都唔緊要嘅。咁啊，趕時間就揾啲鹽水浸一浸，亦都會加速一啲嘅。落少少鹽同埋白胡椒粉，醃一醃佢先揸佢，揸勻咗，再放沖好嘅茶落去。哇！要放咁多㗎？差唔多啦。咁10條啊！你揸下咧，佢會入去噶嘛。一陣間再上張蓋炸嘅，隔咗出嚟呢啲茶葉咧就唔好浪費。咁我哋為咗陣間嗰個風味會更好啲咧，我哋會一齊落去炸嘅。但係炸之前咧，一定要擰乾水，搵啲一次性毛巾紮住，擰乾水，跟住再印翻乾佢。如果唔係就會好炸親自己就唔好啦。擰到會變翻乾茶葉。咁又冇咁誇張嘅，你索盡量乾啲就得噶啦。有冇人攞啲乾茶葉去炸？咁會好苦咯，咁咪好苦咯。同埋啲味咁出唔到嚟，去唔到啲排骨度啊嘛。嗱，咁樣乾身啲嘅就 OK 噶啦。醃咗半個鐘啦，咁我哋就將呢啲水避一避佢先，跟住上生粉、上蛋漿、生粉。要結啲嘅喎呢個，就係放生粉，唔使放麵粉啊？唔使，生粉加蛋漿就得啦。多次少量咁去加粉咯，咁你就知道嗰個稀結度去到邊度啦。嗱，去到咁樣樣，張得住嘅就得啦。有條毛喺度，黑豬喎真係。我喺度諗緊點解咧？咁就得啦。咁佢係黑豬啊嘛。即係豬毛。咁係啊，係豬毛嚟嘅。炸嘢梗係要用油噶啦。好奢侈啊！咁你可以翻兜噶嘛啲油，喺屋企咪擎翻佢，跟住再用咯。避開你阿媽嘅視線咪得咯。唔好意思，我阿媽都唔。你阿媽都唔睬，都唔理你煮唔煮餸。睇下油溫夠唔夠啦，可以放呢啲落。好，依家就夠油溫啦。咁我哋就收細少少火，慢火浸炸咗啲茶葉先，炸到佢冇泡就得啦。即刻啲香味出嚟，見唔見啊？聞唔聞到啊？聞到啦，要控個頭埋去先得。咁緊張？控個頭埋去喎，驚彈親我。冇事嘅。嗱，佢冇晒泡泡啦，咁你就可以撈起啲茶葉啦。哦，即係炸完茶葉再炸排骨。梗係啦，梗係啦，梗係啦。咁梗係揾乾淨嘅油嚟炸啦。而且炸茶葉本身就要低溫啊嘛，咁你放咗啲油落去嘅時候，咁佢肯定低溫噶嘛。重新升翻高個油溫啦，大概5到6成左右，放啲排骨落去浸炸。喂，掛住洗嘢唔使撩下佢㗎？唔使咁急料嘅，等佢炸到定一定型啦，先再喐。如果唔係就會甩殼。哦。記得第一次炸嘢咧，就係炸熟就得啦。而家隻夾碰到落去咧，佢會有啲硬硬地嘅咁嘅質感，咁啊證明嗰個漿嘅厚度就夠啦。炸到淺黃色啦，第一次咁就可以起鑊噶啦，佢就基本上熟晒噶啦。同埋咧，你碰到落去係覺得佢硬硬地嘅。
重新升高油溫啦，見唔到嗰啲油嘅響聲啦，就可以重新再放落去啦。聽唔到啲油嘅響聲啦，就可以重新再放落去。第二次係為咗炸上色，同埋會襟脆啲啦，襟硬淨啲啦。第二次炸嘅時間大概係30秒左右嘅啫。佢將索到嘅油重新再逼翻出嚟，咁就唔會咁油膩噶啦。咁呢個過程入邊就唔好收細個火咯。你隻腳一碰到啲排骨咧，係會覺得佢好硬淨嘅，咁就即係證明會脆身噶啦。炸好咗啦，我哋就隔起佢，最後尾興翻個鑊，將啱炒好嘅茶葉放埋落去。哇！咁嗰啲茶葉咧，佢係會脆嘅，咁就唔會話覺得苦啦。加啲椒鹽落去就得啦。好，起鑊。喂，只要你呢度咧唔會射炸嗰啲聲咧，就有好多人排隊。只要好大油煙嗰啲先至會吸引到好多人過嚟，或者你換個角度睇，應該有1個人排隊之後就會有好多人排隊。好，最後尾呢啲茶葉放埋落去，茶香骨開飯。我幫大家試下味下，好香嗰啲好清香嘅茶葉味啦。咁你間唔中會食到一片茶葉嘅話咧，佢會有少少即咁多嘅苦味，係嗰啲濃茶咁樣嘅嗰種帶出嚟嘅苦味咯。嗰個肉入邊因為用茶水醃過嘛，佢亦都會對連接得到嗰個香味喺度嘅。好啦，記得幫佢試下啦，唔講咁多，好多人，拜拜。